好，嚟到2016年嘅第21條啦，咁就今次咧同大家去重溫翻佢哋嘅BCL3嗰個叫咩 three-dimensional diagram 點樣畫啦。好 ，B 就係咁樣畫嘅，因為 B 咧係 group 3嚟嘅，係啊，咁呢個 group 7嚟嘅，咁所以話咧，我哋睇翻個 B 咧，佢係3對 bond pair 嘅啫。0對 LP， 咁所以3對 bond pair 嘅話，以最大嘅，因為彼此electron pair 同 electron pair 之間咧，佢哋個排斥力嘅，因為都係負電荷嘢嚟噶嘛，咁所以就好似 pizza 咁樣解開3卡嘢啦。好，再睇，咁就 N 嘅話咧係應該咁樣畫嘅，係啦，係一個叫做 trigonal pyramidal 啦。你見到係有前又有後嘅，係啊，呢個就 N 啦，係 H 咁樣。係咁點解佢同佢唔係呢個樣咧？因為佢有一對 lone pair 喎，你見到係3對 N 有3對 bond pair 加一對 LP 喺度嘅，係 OK 冇問題。好，去到 PF3 係點樣畫咧？PF3其實類似 NX3嘅，因為 P 同 N 咧你都係 group 5嘅。Group 5嘅話咧，而且你 F 你都係single bond 嚟，正常係大概咁樣畫啦。都係個 trigonal pyramidal，係啦，因為呢度呢個 P 有對 lone pair 喺度嘅。好，咁所以話邊兩個有 similar 嘅 shape 嘅話咧，就答案係2、3咯 ，trigonal pyramidal 啊。上面嗰咧叫 trigonal planar 嘅，係啦，有問題。planar 係解平面 ，pyramidal 係類似你當金字塔咁樣啦，立體啊嘛，係嘛？OK，就咁樣。答案就係23 C 21 C， 睇埋命中率先21 C， 幾高啊，72%。